好，歡迎大家嚇，咁啊，大家咧就睇到啦，我身邊咧就有一對咧大家都好熟悉嘅夫婦，阿林朗林妮嚇，今日咧就嚟到寒舍，咁啊對上一次咧應該都差唔多係2個月之前，咁啊嗰陣時候咧就未聽過你哋咧就話會一個 trip 要去喎，咁啊原來咧你已經去咗美國嗰度，而家咧就翻嚟英國。咁就仲喺美國嗰度咧，就有一個嘅非常之大嘅畫作嚇。我相信咧，大家咧都應該係知道嘅，因為咧你最近咧都呢一個畫作咧都喺好多嘅媒體嗰度咧訪問過你哋啦。喂，呢一樣嘢咧喺美國加州嘅沙漠上面，喺一幅牆嗰度作一幅咁嘅畫，咁咧實在咧係一個非同凡響嘅作品，我自己覺得。因為咧頭先我哋喺度飲酒啊，食呢個嘅 cheese ball 嘅時候咧，就話俾大家聽。個 cheese ball 有啲乜嘢啦嚇？舉高俾啦。咁咧呢一樣許小姐嘅傑作係啦，許小姐嘅傑作。咁啊，但係咧阿林朗咧就用奶去送嘅，佢用奶嘅。係。咁啊，不過你就有俾啲正嘢我嘅。你啱啲你就用威士忌去送啊。咁我而家亦都係飲緊威士忌。嗱，今日咧訪問阿林朗林妮咧，大家要知道啊，我哋係會係 free flow 嘅嚇，咁傾下偈啦。當然啦，呢一個嘅作品咧，我哋會先講完之後咧，咁我哋可能 flow 下一啲其他嘅一啲嘅你哋嘅喺英國嘅生活好，或者係各方面嘅嘢啦。咁呢一個嘅作品咧，可以話係頭先我開頭嘅講咧，就話喂非同凡響，點樣非同凡響法咧？因為我頭先已經聽過一次啦，不如你哋講一講啦，有幾大嘅難度咧？一言難盡。好大嘅難度。首先要解釋咧，就係呢一幅壁畫咧，其實就喺自由雕塑公園嘅，即係喺加州嘅一個沙漠。佢嘅原主咧 ，founder 咧就阿陳慧明老師咧，佢就揾埋香港論壇、洛杉磯係啦，咁佢哋兩個組織，咁跟住就邀請我哋嚟啦，咁樣。咁其實咧佢哋都好好㗎啦，做咗好多準備嘅。咁但係誰不知咧，原來真係咧落地嘅時候咧，個困難比大家想象中更加多喎。咁我哋起初咧，其實係住喺阿陳老師咧去個 conference room 嗰度嘅。咁其實你已經諗到好似唔係好方便啦，係咪？你都阻住人哋 conference room 嚟㗎嘛咁樣。咁同埋就沙漠地區，你會又有老鼠啊，咁佢哋需要養貓嚟捉老鼠嘅。咁但係咧，我哋去到咧就侵佔咗貓嘅地頭啦。你哋啱啊！係啊，即係佢嘅地方嚟㗎嘛。人哋原居民。係啦，我哋就侵佔咗佢地頭，咁所以咧，梗係要宣示主權啦。咁佢又會即係會屙尿啊，喺我哋瞓嘅地方。直頭係呢個 sofa 喺我哋個頭隔離屙尿啊！冇計啦，咁我哋要搬啦，唔會阻住人哋啦咁樣。咁我哋就搬去旅行車嗰度咯。咁但係旅行車佢就又冇水冇電，冇得去洗手間，我哋要逐一解決呢啲問題咯。咁因為嗰個其實我哋講咗2句講完咧，但係其實經歷咗2個禮拜嘅，因為頭一個禮拜就係我哋好努力嘗試下喺嗰度住，因為咧其實我哋點解堅持喺嗰度住咧？因為嗰度有得沖涼，咁唔沖涼唔得㗎嘛，係咪？即係廁所喺晒嗰個 conference room 嗰個 compound 裏面，咁但係問題就係隻貓搞到我哋咧係瞓唔到覺咯，咁晚晚係俾啲尿臭醒啦，然後咧我哋係要搽白花油搽喺個鼻哥。跟住先至瞓到覺啦。你諗下正常咧，如果臭咧，你可能攞支香去噴嗰啲臭嗰啲味。我啲噴晒成間屋㗎啦。唔得嘅，原來你係搞唔掂嗰啲，你要搞掂自己咯，係啊，調翻轉咯。跟住咧，我笑咧就係因為我變咗聖誕老人，因為成個禮拜咁搽啲白花油咧，唔係淨係搽鼻哥，搽下咧，就搽到成面都係咧，甩晒皮好似聖誕老人咁咯。咁 anyway 經歷咗呢啲之後，好艱巨，我覺得我真係唔得啦。其實你本身預備咗架旅行車俾我哋住嘅，咁但係因為個旅行車冇水冇電。冇得沖涼，冇得去廁所，整嘢食又冇，廁所又用唔到，結果我哋一定要下定決心啦，喂真係唔掂喎，你瞓唔到覺，你根本做唔到嘢。咁結果第2個禮拜咧，我哋就開始其實嗰時咧就係陳慧明老師嗰個助手阿 Jonas 咧，佢因為佢都係住 RV 嘅，咁所以佢就教我哋點樣整嗰個，即係我哋要駁條喉啊。我哋嗰個旅行車咧，其實距離佢嗰個 water tank 咧，嗰啲水電嘅位咧係有200尺嘅，咁所以我哋就要掘一條200尺嘅坑，咁由駁啲水同埋駁啲電過嚟，令到我哋架 RV 咧，即係個旅行車咧有得用，然後咧又要嗰個廁所咧，你要 set 一個叫做 septic system，就係咧你點樣嗰啲排污系統啦所謂嘅，咁你先有得去廁所，咁又要掘晒地啊，成日好多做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嘢，都搞咗成個禮拜，結果真係第3個禮拜咧先至可以 settle down，
真係開始畫畫咁。健身嗱咁所以我話啦，已經講好㗎啦，我請你哋飲酒咧係有代價嘅。以後咧，總之個老徐屋企有啲乜嘢問題咧，就會首先第一個電話，喂林朗過嚟幫我搞掂佢。佢哋咧頭先咧我都話啦，聽你哋講咧，我話你哋今次唔係做緊藝術家做緊嘅嘢，多咗求生技能係嘛？喂，我呢度啊背後啊 exactly 就係好多求生書㗎。我就係睇得少，所以咁大鑊。我要嚟擺嘅啫。但係你哋今次咧就係直情喺自己咧係落手落腳做咗好多啲求生嘅。你真係讀萬卷書不如行。係啊。唔係，我覺得真係咧慚愧㗎，即係咧，因為我哋係香港人，唔係唔好話佢話即係城市人，我覺得缺乏常識嘅。譬如我自己喺沙漠嗰度俾紅蟻咬啦，我唔知道咁大件事㗎。係啊。喺一路畫嘅時候，我2度俾紅蟻咬過啦，咁樣原來係真係會中毒咯。我係睇住佢咬個小腿，但係其實係嗰條毒液，黑色條毒液咧，由小腿流到落去嘅腳板嗰度，跟住隻腳板腫晒咁樣樣咯。咁原來係可以咁大件事咯。呢個就係冇常識嘅。本身諗住去 A&E 㗎啦嗰日，但係好在咁啱好彩，我哋入去之前有個朋友俾咗支藥過嗰啲應該係啲。3倍抗生素，再加類固醇，跟住係好勁嘅。佢話你有咩事咧就搽呢支嘢啦。對於我哋都唔知，哇！好在咁啱有，跟住搽完之後咧，哇！真係即刻好好多嘅。咁所以就最後都冇去到 A&E 啦。所以咧，你哋幅畫作係有2隻紅房喺度嘅，大家咧可以自己咧就揾翻嚟睇下，係有2。不過咧個意義就唔淨係紀念你俾乜，俾蟻咬，應景啫，應下景，咁仲有啲其他意義嘅，一陣先講啦。先講下你哋艱辛嘢啦。嗱，除咗呢啲之外咧，據說仲要一路畫畫咧，一路驚後面會唔會突然之間有人出現咧，就喺你後面咧插刀喎，真係驚㗎，都幾危險下喎。因為第一日咧，其實我哋起初都知道呢個 part 講少背景啦，就係其實呢個公園咧。其實因為曹陽明老師做好多作品咧，都係一啲反極權啦或者人權嘅作品啦。佢哋之前都試過俾人咧燒咗啲作品嘅，咁上晒新聞啊。Even 佢最出名嗰個就係話做習近平，因為佢做雕塑噶嘛。習近平同呢個 COVID-19 嗰個 virus combine 埋一齊嘅嗰件雕塑咧，就俾佢哋燒咗嘅。燒到個地步咧，就係後嚟拉到人嘅，而家好似嚟緊。啲之後會判 FBI 已經捉咗，所以呢個 part 其實本身係好多呢啲事發生，捉咗好似就嚟審就嚟判，係啊就嚟判啦。因為都唔止嚟緊下個月啊。係 sorry 已經係今年啦，係今年嘅2月。因為唔止淨係作品啦，即係譬如頭先我哋講話陳老師助手 Jonas 嗰個 RV 咧俾人燒咗啦。你諗下，如果佢喺嗰度住嘅時候，即係生命都有危險。好在佢咁啱唔喺度。咁跟住佢哋養咗3隻狗，我嚟保護個公園啦。3隻狗都俾人毒死咗。你可想而知，真係嚴重嘅，係好嚴重嘅問題。好嚴重。我哋有定心理準備。所以我都知道嗰啲小粉紅咧都有上去我哋嗰啲 RV 咯，真係上去巡睇咯。其實可以告佢，即係擅闖民居。係啊，私人地方嚟㗎嘛，唔可以咁㗎嘛。咁我哋見佢哋咁，因為我哋講咗第一日先啦。第一日我哋雖然我哋有定心理準備，但係都有啲 shock 嘅，因為我哋諗住第一日冇理由第一日就嚟㗎嘛。第一嚟咧，我哋開始企緊稿嘅時候咧，已經有個男人咧，佢講捲脷嘅普通話，我覺得似北京腔嗰啲普通話啦，咁就攞住部手機兜口兜面咁影住我哋喎，就問你叫咩名？你哋喺度做乜嘢？邊個叫你哋嚟嘅？有冇收錢咁樣樣？咁我唔知直播緊定乜嘢啦，我冇搶部手機嚟，我哋同佢講英文啦。咁佢當然佢唔理我哋，繼續講。咁我哋盡量都唔理佢，因為佢哋係成班人一齊嚟，佢哋架車裏面我諗 total 人應該有4個人嘅，咁我哋得2個人。其實咧方圓咧，你嗌救命係冇人救到你嘅，所以其實我哋都驚嘅。咁但係我哋盡量都叫做 hea 咗佢，咁佢後來走咗，淨係拍咗我哋一啲嘢，跟住就因為第一日，跟住佢持續，其實幾乎每日都有嘅。咁因為佢呢個男人咧，佢喺唔同，佢聲稱佢自己係德國過嚟，但係佢講普通話啦。然後佢話佢係遊客，但係佢喺唔同嘅日子嚟咗3次。咁有一次就係俾我哋發現咗佢喺我哋嗰架旅行車附近，好鬼鬼祟祟咁。跟住我哋去到之後咧，佢就即刻走咯，即係靜雞雞咁走，然後就上車，咁就揸車走。咁呢好可疑嘅呢啲人。咁我哋當然因為你又唔知道，好在佢都仲係拍我哋啦。未至於真係打我哋啊，或者做啲咩過分嘅行為。咁但係我哋安全起見，佢哋即係園裏面佢哋都俾定啲pepper spray 我哋啊，甚至乎我哋都會擺定啲橙喺附近，即係我哋即係掘嘢嗰啲。唔係食嗰啲橙啊，係橙啊，啲橙啊，即係擺啲喺附近，in case 你要保護自己同埋
要學揸車，我哋兩個唔識揸車。佢絕，如果你話佢遊客，我唔會信咯，因為佢直頭係揸架車嚟停喺我哋張畫嗰度影完相，就即刻再上翻車就走咯。因為每日都正常，每日都有好多遊客嚟嘅，嗰啲 local 嗰啲咧，佢哋會周圍睇嘢啊，有時啲爹哋媽咪帶住小朋友嚟喺度講歷史添嘅，佢哋會嗰啲你好明顯知道係遊客嚟㗎嘛，佢唔會淨係嚟你嗰張畫面前，淨係影你然後即刻走㗎嘛。咁我覺得呢啲係好可以同埋成日發生咯。咁所以都係有，因為你畫緊畫嘅時候背住後邊發生咩事，係真係有啲壓力嘅。所以我話咧，你哋呢幅畫咧，真係實在咧。如果我哋了解咗你成個過程，包括個環境，包括嘅危險，咁啊已經咧係覺得係一個超越咗一般藝術嘅創作過程嘅嘢啦。除此之外咧，你哋呢一幅嘅壁畫咧，其實係2米高、7米闊。咁咧，而且仲係要畫喺一啲咁嘅石上面咧，咁啊又係同你畫喺畫布好唔同喎。嗱，呢一幅畫咧，其中最突出之處咧，就當然係阿習近平嗰個面啦，佔咗幾多？佔咗差唔多1/4啦，冇啊？定係1/3啊？接近1/3添。1/3添啊！咁啊，你要一睇，喂，習近平嚟嘅咁樣，都有啲難度喎，係咪啊？即係我覺得呢一幅畫嘅難度幾高下喎。我都係我哋畫過最大嘅頭咯。即係我哋其實我哋以前喺香港都有畫過一啲壁畫嘅，不過就我諗如果淨係我哋兩個畫嘅最大張應該都算係呢張咯。係啊，咁你起稿嗰度要 preparation 要做多啲咯，即係個 draft 要定得仔細啲，因為你如果你細嘅你可以直接畫咯，但係呢個有時你睇唔晒㗎嘛，你要離好遠㗎嘛，咁所以我哋會即係分格仔，然後個 draft 咁樣上。個稿都畫咗1個禮拜會要定得仔細。不過我哋唔介意花呢個時間咯，反而覺得咧個稿咧，如果花耐啲時間咧，油咧就快啲咯。如果你前面草啲咧，後邊其實你都要耐啲。你 tune 都要時間咯。係啊，咁所以係耐啲嘅。有一個其中我哋有2個位係特別，其實好多個位就係會難啲，因為佢個本身個牆係磚牆嚟嘅。咁所以佢哋都有輕微批盪咯，但係就都係凹凹凸凸啦。咁所以我哋要油好厚嘅 primer， 即係嗰啲叫底油啦。咁你因為如果唔係你啲油會索，你一路畫嘅時候會索咧，你油好多次咧，啲色都唔靚或者係即係你唔 smooth 嘅。即係你做混色啊呢啲咧，其實喺畫布畫係好舒服㗎嘛，可以做好多效果。你喺上面晾住啲顏色㗎嘛。咁但係咧你係咁索咧，咁你就做唔到一啲效果。變咗我哋就要，我哋已經好黐線咁樣油咗3浸嘅 primer 㗎啦，但係都係索嘅，所以畫起上嚟咧冇平時畫布畫咁舒服咯。其實係好氣餒添啊，應該直頭咁講，因為佢真係好凹凸啦，同埋索得好犀利啦啲顏色。我哋用一啲類乳膠漆嘅嘢去油牆嘅，因為佢可以 waterproof 啦咁樣。咁但係因為陽光咁猛烈咧，令到顏色咧係極快乾啦，同埋你支筆係會硬咯，因為佢已經乾晒啊嘛。乾得好快。咁所以變咗咧就會有好多筆咧，其實用一次就虧，要抌咯，好氣餒，尤其是有啲好幼嘅筆咯，即係做啲即係好尖嗰啲嘢咁樣。咁譬如如果有啲人仔細睇，佢入邊有啲我哋又畫光時期啊，有啲字啊嗰啲咧。自己都覺得好黐線嘅就係，即係我哋對住一個7米大嘅牆，我哋竟然用一支龜筆，我自己都覺得好癲。跟住咧就喺度油下，然後佢又喳一聲就乾晒硬晒，然後嗰啲牆咧入邊又凹凸凸，我哋係用個龜筆嘅尖咧去鋥落去填咗嗰啲窿咯。因為你畫條線咧，如果你凹凸嘅話咧，條線唔 smooth 㗎嘛。咁變咗你有時就要補嗰啲窿，凹咗落去嗰啲地方你要再補咧，其實成件事好黐線。同埋有時龜筆咧，即係好幼好少毛咧，佢乾得特別快。即係你變光，我哋係咁，即係消耗量好大咯。啲筆我哋已經 keep 住係咁洗㗎啦，但係你轉個頭已經乾咗，要係咁掉啲筆，係咁掉啲筆。喂，有人問你喎，佢話啲人話以為係噴出嚟咧，唔係㗎。我哋唔係用 spray 嘅。有好多筆觸嘅，如果近睇。有啲 graffiti artist，有好多而家好多 graffiti artist 都係用噴嘅，咁但係我哋自己就唔中意嘅，因為我哋中意有筆觸，即係你 spray 咧，你始終係好 even 好 smooth 嘅，但係我哋中意有啲筆觸嘅效果，所以我哋就比較係會中意傳統啲嘅方法。咪所以咪咯，你係用傳統嘅畫法，人哋係畫喺畫布，你又畫喺個石嗰度，所以咧更加嗰個難度高。頭先咧，我哋即係未做節目之前咧，我就已經即係同阿林嚟林浪咧就傾咗一轉㗎啦，就話咧個天氣咧先至係咧構成咗最大嘅困難，甚至咧你哋兩個基督徒嚟啊嘛，阿林嚟咧就話：我都未試過投訴過上帝，今次我真係投訴過。
喺心裏面有少少鬧佢，投訴都驚俾雷劈。但係真係鬧咯，真係鬧神咯。點樣鬧咧？即係有啲咩環境又係即係令到你覺得哇咁搞錯咁樣咧？嗱，你講晒就梗係預咗㗎啦，我哋兩個都預咗嘅。當然中暑啦、肚屙呢啲一定有㗎啦，咁樣預咗。咁但係咧，去到正午嘅時候咧，佢直頭係光到你根本就分辨唔到顏色或者明暗，即係你唔知道係自己畫特登刻意畫落去嘅明暗，定係真係陽光打落去嗰種明暗咁樣。咁所以我哋係有啲類似雪盲症嘅情況出現，畫唔到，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休息咯，咁樣。即係無論你點努力，你想追啲時間，你追住日光走，你都係一定要降服喺神嗰度，因為你真係中午你做唔到嘢。要補充少少就係因為我哋有時未起稿嘅時候咧，嗰啲 primer 咧係白色嘅，咁嗰啲陽光係好強光打落去嗰個埲牆嘅時候反出嚟嗰啲光咧，我哋攞住個iPad 有啲 reference 啦，我哋校到最光咧，但係我哋望住咧嗰個 iPad 咧係黑色嘅，即係因為外邊啲光太勁啊，同埋我哋又戴咗黑超啦，咁所以其實咧。你係畫唔到啊！其實頭先佢形嗰個咧好難解釋嘅就係因為個日光如果去到中午嘅時候，你咪直射落嚟嘅，咁埲牆有 texture 噶嘛，有凹凸噶嘛，變咗有時有啲陰影咧係嗰個即係佢凸起嘅時候嗰埲牆嘅嗰啲陰影咧，其實唔係你畫落去嗰啲陰影嚟嘅，但係你畫嘅時候咧就會同你嗰啲陰影撈埋咗，應該呢啲係錯曬嘅。你畫下咧，你會 lost 咗，同埋一嚟睇唔到啦，二嚟咧就係你會錯啦，所以嗰一兩個鐘咧我哋一定要 break 咯，變咗係好艱難，舉步維艱咯。係啊，咁呢個就係太陽啦，仲有落雨啦，跟住落雨咯。好笑，因為我哋淋嚟淋落啊嘛，有四個3點水啊嘛，因為咧啲 LA 人都話，甚至沙漠嘅啲人都話，喂好少成個禮拜係即係落好大雨喎，即係 RV 都入水添，我哋直頭見到流晒水啊嘛。咁所以變咗咧，就我哋嗰個禮拜咧，其實係殺科㗎啦，即係畫埋呢個禮拜我哋就完㗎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好大雨，搞到我哋係畫唔到。譬如你油咗啲顏色上去咧，佢就同你洗甩晒㗎。加埋咧就哇又濕啦，又凍啦，係啊，去到一個地步真係忍唔住鬧神咯。點解你要咁樣啊？你點解唔俾我哋好好地咁樣？要落早啲落。係啊，我哋差唔多完成。每日咧係睇住個天氣報告，唔係睇每日，係睇每個鐘嘅天氣。係我哋同埋我好強調係我哋開始識得同啲雲睇雲啊。譬如我哋喺好遠見到一堆黑雲嚟緊嘅時候咧，你大約估到佢可能半個鐘之後就會落雨。咁你就可能差唔多要落雨收柴。咁咧，我哋每日咧就係咧，有時會匿喺個帳篷裏面啦，有時就匿喺翻架旅行車嗰度睇住個天。喂，啲雲嚟緊啦喎，或者開始唔落雨啦，咁我哋就衝出去畫。但係有時候你估唔到嘅，有啲真係畫完之後，咁佢就突然間落一場大雨。咁你就全部今日做嘅嘢咧就洗晒佢啦。咁你又要由頭嚟過。所以最尾個禮拜咧，我哋兩個係崩潰嘅。反而咧曬嗰種咧，你都仲可以按個停咪停咯，或者係咩？但係你嗰啲係你做完之後，佢同你洗走佢，係負啊，唔係零啊，係負啊。好凍，即係可能大家諗唔到3日係凍到咧，我哋係。因為LA 嘅朋友都同我哋講話，哇，咁好少會打風打成個禮拜。所以唔係咯。嗱，頭先你一開始講就係話，其實最衰你哋兩個嘅名。係啊，最衰我哋咯。兩個名有四個水，淋浪淋漓，全部都係水字旁嘅咁樣。咁啊，你話咧，其實咧係好少落雨噶嘛。係好少㗎。落到咁樣啊嘛。咁所以你貴人啦，貴人。咁終於點解決咗問題咧？到你哋差唔多臨完成先咁樣搞法。將差唔多一個禮，即係可能本身其實最尾嗰個禮拜咧嘅嘢咧，可能2日就做完㗎啦。咁我哋結果就拖長咗1個禮拜咁做咯。係最後都做得完嘅，去到最尾都叫做到我哋完成晒拍嘢嘅時候咧，都叫做少少陰陰天啫。輕微雨粉嗰種就唔係話好嚴重，咁但係所以都叫做捱過咗。不過 OK，我哋其實講到最後，而家諗翻轉頭都係得啖笑嘅。咁講完頭2個禮拜好辛苦，但係其實我哋係幾中意喺沙漠做嘢嘅。呢個真係冇人信咯，即係大家咧都以為話，哎呀你終於完成啦，恭喜你啊出翻去啦咁樣。唔係啊，我好失落。係咩？有少少失落，到而家都仲有少少。我覺得咧，尤其是我走嗰日咧，我覺得好似有把刀拮落個心嗰度，有少少嗰種感覺咯。因為好少，我哋創作雖然自己匿喺自己屋企或者 studio 度做咧，咁都係好關閉自己嘅。但係咧，你同個天咧，同個大自然咧，我覺得係你喺外邊咧，即係沙漠度，尤其沙漠咧，你同佢好近啊！你即係你可以話睇天做人，同埋你同個你睇住個日落嗱，你要睇住個日落，啲光開始冇嘅時候咧，你就一定要趕住要完成今日要完成嘅嘢啊！
又嚿黑雲喺邊度嚟啊？你要同好似要同佢溝通咁啊，你同佢好 friend 咁啊，變咗你嗰成個感覺咧係同埋我哋點解呢張畫個背景都會畫翻沙漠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都好 amaze，即係沙漠真係好 amazing 嘅，即係佢個 even 你睇到加州個天空咧藍到咧，即係我哋好喂，其實你知道佢因為點解會藍到咁咧？冇雲啊嘛，因為其實佢好少落雨，所以冇雲嘅。但係嗰隻藍色咧，哇由頭到尾由上至下都係同一隻藍嚟，係好鮮嘅。即係呢啲好磅礴、好蒼茫嘅，尤其是嗰啲山咧。沙漠嗰啲山咧，哇！你係嗰個係好震撼嘅，即係我哋去 Scotland， 我哋去 Highland 都覺得哇好震撼喎。但係其實如果 LA 嗰啲或者係即係加州嗰啲咧，係仲你會突然間覺得同個大自然好近咯。我覺得唔係畫畫啊，即係唔係畫畫你中意用咩顏色你就用咩顏色，紫色啊咁樣。真係紫色嘅山咯，因為佢嗰啲我諗係受陽光影響啦，嗰啲植物啦，跟住可能紫色嘅山又有少少配綠色，好似撞得好靚，跟住個天又碧藍色啊咁樣樣，所以我自己都係未試過同大自然即係其實同上帝係咁親密啦，但係咧我會覺得係其實係每日同佢角力，但係你又要降服於佢，但係你係永遠都贏唔過佢咯。因為你要跟住佢個天氣嚟做人咯，你贏唔到佢咯。你呢個講話有啲幾有趣喎，即係咧你今次嘅經歷咧，令到你咧甚至係同上帝投訴，甚至係話鬧佢，但係咧到最後嘅 outcome 咧，你出嚟咧就係話你覺得呢個過程當中你係學曉咗點樣同上帝嘅一種好相處嘅方法咁樣，好似係。係㗎，因為去到最極端。其實因為真係咧橫風橫雨，你去鬧佢，你一刻真係會俾雷劈㗎。但係我又會一轉念，即刻叫自己唔好。唔係啊，約法好威勁㗎真係。唔係啊，約法都好坦誠對上大家。點解我唔可以啊？我真係好辛苦，點解你要咁樣？即係你係好似玩我哋咁咯。你係真係有啲崩潰咗，哇！因為我哋仲係有時坐喺個 R。咁但係你到最後有冇一句説話 ？OK，我信服。你想點就點啦咁樣。你嘅心態係點咧？當時即係到最後你嗱呢個咧就係既係同上帝角力，但係同時之間你又好似咧係好 enjoy 呢個成個角力嘅過程。咁到最後你嘅 answer 係乜嘢嘢？我諗最強烈覺得嘅就係你做即係真係人係唔可以勝天咯。即係我覺得美國人咧，我哋去到咧，我覺得美國人好多嘅特質咧，我係 appreciate 嘅，就係咧佢哋係好多嘢問題自己解決。即係好行動型嘅，即係講實力嘅。我有咩咧，我就總之即係你話你哋我啲歐洲人咧多啲會即係討論啊，思想上啊嗰種啦，或者有難聽啲講就齋講唔做。係啊，即係未必係咁打真軍啊。咁當然文化藝術係適合呢一種性格嘅人，或者呢種文化就會引入到文化藝術出嚟。所以歐洲嘅文化藝術係好強勁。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講哇，埋牙打咧，其實even 好，你唔係淨係講緊整咩啲水泥啊、水電呢啲嘢，佢每一樣嘢佢哋都係自己解決嘅，好行動型嘅，好可以話好實際嘅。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俾我感覺就係其實我哋好多我係 appreciate 嘅，但係人係咪真係可以強到個地步可以同個天打咧？其實去到最後話俾你係唔可以咯。即係佢突然間一嚿雲過嚟，你就今日做嘅嘢冇晒。咁我諗最大嘅體會係呢樣。即係譬如可能舉一個實例咧，就係話我哋不能夠逆天啦，但係要做最好嘅準備咯。即係好似頭先阿林浪講話，我哋逐個鐘頭去 check 住，即係幾時會落雨啊嗰啲咁樣樣啦。咁但係就始終天氣報告唔係神啊嘛，我哋真係要望住個天㗎嘛咁樣。咁變咗就係我哋即係係要做最好準備，就係話如果我哋都預計下一個鐘真係會落雨嘅時候，我哋要匿埋喺邊一度啦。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做快少少？有啲嘢可以溝定先，或者準備好晒。見到佢一唔落雨就即刻衝出去話，因為我唔把握嗰一個鐘啦，下一個鐘又落雨啦。所以就變咗就係人不能逆天，但係要做最好嘅準備咯。呢一樣嘢，我覺得係最深嘅領悟咯。咁但係同時間你話落地啲嘅就係，即係我哋好欣賞即係美國人嗰種解決問題嘅精神啦咁樣。如果咧我哋好想香港咧可以獨立自強，唔係口號咯，即係我覺得自己都要獨立呢樣嘢咯。嗱呢個咧我聽你喺同阿 Simon 嗰個節目當中你提過呢個 point 咧，就係話你哋今次個 trip 咧，你哋係學咗好多新嘅 skill 啊。
呢啲可能叫生存技巧啊，即係我咧所謂後邊嗰啲書裏面咧講最惡劣嘅情況，你要預備啲乜嘢？咁你哋咧就係講就係話咧，其實如果我哋無論喺自己個人嘅人生好，或者係香港嘅抗爭運動當中，都可能咧要多啲嘅不同嘅 skill set，要學到啊。係啊，同埋個心態咯，即係唔好好似諗住好多嘢係用錢去解決嘅咁樣。話以前話幾安逸啊，可能係我哋喺香港咁樣唔掂埋揾師傅啊或者咩咁樣。咁但係而家就係好多嘢你一定要有一個自己去學習嗰種心咯。以前你香港人有咩真係用錢解決、揾人解決？咁最近你諗下，即係Pin同 Water， 即係我講係香港人係犧牲咗一個兩位係烏克蘭。你以前係唔會諗到有香港人竟然會同喺戰場上面犧牲嘅呢件事。即係我覺得我哋離開咗香港，或者經歷咗19年之後，而家咁大嘅變局，香港人要面對嘅嘢同以前係好唔同嘅。我哋都要學咗好多我哋以前冇學嘅嘢。其實頭先講嗰啲水電好濕碎啫嘛。我哋其實已經進入一個真係好似戰爭年代。係啊，戰爭年代，大家要 prepare。我都同啲朋友講啊，我哋即係第一個禮拜遇到咁艱辛嘅嘢嘅時候咧，同翻佢哋講嘅時候，我都同自己講，即係安慰自己咧就係咪就當為戰爭做準備咯。即係如果真係發生戰爭嘅時候，每個人真係靠自己識嘅嘢去生存嘅啫。咁但係當然頭先講個話同天嘅溝通嗰樣嘢咧，我最深最後咧都係覺得咧。心態上我哋要調整嘅就係咩咧？雖然話我哋要做最好嘅準備，但係如果話俾你聽真係唔得嘅時候咧，都唔可以逆真係天咯，真係唔可以。即係話我有好多嘢，我哋成日覺得好揸住，一定要㗎，唔可以唔做，做唔到嘅。咁我甚至乎我再推廣之就係，如果真係香港真係光復唔到嘅，咁點咧？咁當然我唔係話我哋唔做，或者唔係我哋有生之年見到去光復。咁我哋一樣做嘅，但係我哋都要諗定。如果真係唔得嘅時候，咁你歷史裏面都有好多民族、文化、文明係消失咗喺歷史洪流裏面，咁我哋都要接受。保留咯。我唔係話去叫大家唔好做，但係就係因為我哋好揸得好緊嘅人咧，你就要提自己放鬆，隨緣啊嘛，係咪頭先講起隨緣呢樣嘢？咁你又唔可以隨緣到個地步，原來咧，哇！啲火燒到埋，你都仲坐喺度。因為隨緣咧，因為我講起我3個小朋友個名，其中一個咧考慮過，不過冇用到嘅就隨緣嚇，咁啊交代一下啦。不過咧，我都想喎，before我哋再繼續講其他，無論係信仰諸如此類，我都想講翻你幅畫喎。你呢幅畫咧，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咧？有啲乜嘢細節位咧？即係我哋需要留意嘅咧？好多。除咗嗱，先不如同啲好細，真係好細紅火蟻。除咗係因為你受過紅火嘅傷害，仲有啲咩意思啊？嗱，跟住咧，你可以講成幅畫有啲咩細節位，我哋係可以留意啊。其實蟻係喺我哋畫入邊經常出現嘅一個小配角嚟，好多幅都有㗎啦。咁就因為覺得佢啲人香港人成日話蟻民啊嘛，即係蟻民咁樣。咁但係原來你研究翻咧，螞蟻就唔係話咁渣，好似一隻手指可以捽死佢咁樣咯。佢反而好強韌㗎，因為佢有某啲物種咧，係可以搬起比自己體重多於100倍嘅嘢咯。咁我覺得係精神超越肉體嘅。我哋自己2019年經歷過啦。我哋香港一個彈丸之地，真係比起所謂喺地圖上面嘅一點更細其實。咁但係我哋可以即係都堅毅咁樣去打呢一場仗咁耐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哋香港人係好有呢個螞蟻嘅呢一個特質啦。咁除此之外就係佢係好團結嘅，即係例如火燭啦，佢哋會形成一個蟻波嘅。蟻爸爸就喺出邊，蟻媽媽同埋蟻仔就喺中間。咁呢個波咧就係咁碌離開呢個火場咯。咁當然出邊嗰陣可能會死晒，咁但係中間嘅物種仲可以存活啊。咁所以佢哋由白堊紀開始到而家，之可以咁長壽嘅成功之道就係因為團結咯。咁我覺得我哋香港人無論係喺香港香港人同埋海外嘅香港人，我哋仍然好需要有呢個團結，先至會有一個光復之望咯。我會覺得。所以其實螞蟻就係以小博大嗰個精神，即係精神超越肉體嗰樣嘢啦。咁同今次個主題都配合嘅，因為我哋都係講緊大衛打到哥利亞，或者小人國同巨人嘅嗰個關係，所以其實都好同平時即係呢個概念係好接近啦。咁其實嗰兩隻蟻咧係喺嗰條繩上邊行緊，望住即係習近平冧低嘅嗰個樣嘅。其實咧，我哋自己投射啦，嗰兩隻蟻其實係我哋自己嚟嘅，我哋都好想見到。呢一日，就算我哋嘅力量幾咁微小都好，我哋都希望我哋可以望住
即係呢個極權冧嘅一日咯。咁你話有咩 detail？其實我哋頭都好多嘅，其實你見我頭先講黑雲咧，其實你見到我哋有幾嚿雲噶嘛。咁左上角咧，你會見到一嚿香港島形狀嘅細雲啦。即係大嚿啲嘅隔離嗰嚿咧就係美國形狀嘅雲啦。咁都係藍天白雲啦。咁右邊咧，即係嗰個隻手上面，即係坦克上面咧有嚿細啲嘅黑雲嘅。嗰個黑雲咧其實係中國嗰個地圖嘅形狀咁樣。咁我哋用呢啲。因為你雲好得意噶嘛，你成日都可以幻想好多嘢出嚟啦。咁我頭先都講話，我哋日日都要睇住嗰個黑雲咁樣移過嚟噶嘛。咁所以我哋咁樣 setting 咧都有少少原因。除咗呢邊咧就係好似哇風雲變色即係嗰個中國嘅黑雲，慢慢個雲一路咁移嘅時候咧，去到嚟呢邊嘢會唔會變成藍天白雲咧？咁都有少少寓意係可唔可以即係第時會有自由嘅一日啦。咁雖然香港唔應該係白色嘅而家係咪？不過我哋當係一個希望咯。咁呢啲 detail 我哋都有少少心思擺喺裏面咯，仲有好多嘅其實。譬如你見到雲下邊咧，其實係有好多地標嘅，即係例如我哋香港有獅子山啦，中國有民主女神像，美國有自由神像，英國有大笨鐘，同埋有一隻咧高雄熊啊，台灣嘅高雄熊伸隻手出嚟啦咁樣。咁其實寓意就係我哋好需要同其他嘅國家地方嘅人去合作咯，因為我哋自己努力係絕對唔足夠，呢個係。尤其是我覺得係嚟咗英國之後個視野闊咗嘅，即係知道係要同唔同嘅地方去結連，因為我唔想人哋好似話你要嚟幫香港啊單方面啊，而我哋想帶出一個訊息就係話，其實我哋大家係同一條船，你知唔知我哋係俾極權侵略緊？唔該，我哋係要合作咯，大家真係要醒覺。只不過我哋2019年係第一身經歷過，所以我哋更加好肉緊啊！喂，火燭啊，唔該，你哋可唔可以一齊救火？你知唔知道你唔係？喺一個好安舒嘅環境嗰度啊，咁樣，咁所以我哋係畫咗呢啲嘅地標，即係象徵係需要即係同唔同嘅人去合作啦。咁而前邊咧就我哋驚咧人哋睇唔明，其實我哋係即係參考咗硫磺島之役嘅嗰一幅好即係好經典嘅相，係美國好經典嘅相，咁美國人一睇就知㗎。喺我哋驚啊，所以我哋就問咗好多唔同嘅美國人，你知唔知係畫緊乜咁樣？即係嗰班舉緊旗嘅嗰班抗爭者，其實係嗰個 posture 完全跟嗰個，即係叫有少少二創啦。係啊，咁同埋提一提就係其實大笨鐘上面咧有個時間，個時間咧係20:19嘅，即係夜晚8點嘅差唔多搭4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暗示啦，2019年咁樣咯。咁雖然2019好似已經慢慢逝去，好似大家都已經距離好遠咯，感覺咁。但係我哋喺翻呢個 part，因為呢個 part 咧其實都陳慧明老師有做一件作品係同香港有關嘅。咁我哋考慮啲主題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諗過好多主題嘅。即係如果我哋都要代表翻香港嘅時候，咁我哋應該畫咩主題咧？我哋有諗過話黎智英，有諗過話爭唔同。咁但係最後你畫過黎智英啦，都係啦。一嚟我哋畫過啦，二嚟就同埋我覺得喺呢個 part 有特別嘅意義嘅，因為佢係一個一嚟佢係美國啦，即係面向國際啦，同埋我覺得我哋成日想講，其實有啲人網上面好多五毛咧，就一定會話我哋你哋打飛機啦咁難聽啲講句，其實藝術有時嗰種想像咪係真係打飛機嚟咯。冇問題㗎。如果我有飛機坦克，我真係同你打，冇啊嘛，大佬，我冇辦法，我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咁樣樣咯。而家你嘅問題就係話極權連打飛機都唔俾啊嘛，即係呢個真係問題啊嘛。即係嗰啲你所講嘅5毛小粉紅好，或者而家唔止5毛小粉紅嘅，而家你知有好多嗰啲分法 X 咧，都係會㗎，即係會即係覺得你哋喺度問得太多啦。即係其實喂打飛機有咩問題啫？其實咁你仲想點啊？而家呢個時候嘅香港你仲可以點啊？咁而家問題係。如果連打飛機都唔得，呢個先至係你應該要質疑㗎嘛。同埋點解打飛機你都咁緊張嘅？呢個你都嘥咁多錢嚟及實我哋啦，又影我哋相啊成。咁即係你講打飛機好緊要啦，係咪先？唔係咁，你共產黨都係槍桿子筆桿子出政權。其實佢對於即係文化嘅筆嘅力量，其實我知道佢唔太少嘅，其實。所以我相信佢哋講就咁講啦，係咪？頭先咧，你仔仔咧都特別有問我，佢話點解有粒珍寶珠咯？即係佢又睇到喎咁樣，即係雖然好細粒，係啊，雖然好細粒咁，佢又睇到。咁當然啦，即係我哋都有解釋，就係話其實
我哋想講佢雖然好似一個巨人，但係內心係好幼稚嘅，即係佢好似攞住你見到我哋特登畫咗殲16嗰個戰機啦，畫咗64嘅坦克啦，即係想講佢好似當呢一個武器啊，好似一個玩具，即係個低能仔咧，你見佢攞住個坦克好似喺度 over， 好似喺度求救，即係仲係以前嗰啲大哥水壺嗰啲樣咁樣，即係講到佢係即係好幼稚啦。咁所以就係喺佢嗌救命嗰刻咧，咁佢本來咧咬住嗰粒珍寶珠就飛咗出嚟啦咁樣咯，即係一樣去強化佢呢個內心幼稚嘅一樣 symbol 咯。嗱我有個觀察幾得意咧，就係嗰時咧有啲我咪話有啲媽媽爹哋媽咪會帶啲小朋友嚟睇嘅講古仔嘅，跟住我聽到一個小妹妹咧問佢媽咪咧，佢係咪想食咗架飛機佢啊咁樣？我覺得呢啲係好得意嘅，其實都中我哋想嘅意思就係其實好幼稚啊呢個行為，即係其實我哋成日都講話一個成熟嘅人係唔會將人命咧視豬為草芥。係啊，即係我哋一個會殺人嘅人咧，其實係好幼稚嘅，即係你唔識得尊重其他人生命嘛。同埋我哋有諗過咧，低能嗰個係畫個奶樽嘅，即係後來都發覺個奶樽好似真係太低啦。係驚人哋以為佢弱智啊，即係又好似嘥 track 咗，跟住又有諗過話，不如畫菠蘿包，即係覺得有香港特色。但係又冇嗰個幼稚嗰個，因為通常啲係啲白痴仔會含住個珍寶珠算啦，食菠蘿包就好似話冇咁，所以就最後選擇咗珍寶珠啦。係啊，即係珍寶珠咯。嗱，所以咧你睇到啦，一幅畫咧，每一個 element 咧都會有個作者嘅意思喺度嘅。當然啦，有啲叫讀者論咧，就係話覺得你睇到乜就係。係咯，其實你睇到啲，我哋睇到。我覺得幾搞笑啊，咁樣都係啊。咁啊好啦，喂，咁咧呢一個嘅畫作咧喺個沙漠上面喎，咁究竟有幾多人睇到啊？其實咧我比我哋想像中都多㗎，每日咧都有10架8架車咧。就係啲人 local 多嘅，即係美國人多嘅。我諗係8:2啦，即係8係 local，2係我諗中國人啦，因為佢係講普通話嘅。咁始終當然啦，因為佢係一個沙漠啦，但係咧，因為佢喺正咧 LA， 如果你 LA 揸車去 Las Vegas 玩嘅話咧，其實中間有好多景點，佢都係其中一個景點嚟嘅。所以其實好多人都係特登停車然後入嚟玩嗰啲，而家啲人特登揸入嚟都有嘅。咁我哋都比我哋想象中多嘅。咁好笑嘅就係，因為有人同我哋傾咗好耐偈嘅，有2個女人同我哋傾咗好耐偈，話其實我成日揸咧都見到㗎啦，一直都冇即係停低入嚟睇咯。咁佢話我睇完真係好 impress， 因為其實佢都話唔係淨係一個藝術品咁簡單咯，即係佢覺得嚟到見到好多即係唔同民族嘅抗爭史啊。咁我覺得呢個係其實我覺得呢個 part 最大嘅意義係呢一度咯，唔係淨係有好多人都覺得藝術品應該係靚，以靚嘅角度去衡量，但係其實唔係咁簡單咯。因為陳慧明老師佢開宗明義就係想用藝術品去對抗極權啊嘛，咁所以除咗我哋之外，嗱其實點解要揾我哋咧嚇？因為佢就係講明就話佢係中國人，所以佢有啲中國嘅作品好多，即係關於譬如6·4啊嗰啲啦，或者係一啲人權啊，高志成啊啱啱整咗啦呢啲。李旺陽啊。咁但係佢就會亦都有咧，譬如印第安啦、敍利亞啦。我諗應該係越南係咪？咁所以佢就話咦香港都好重要嘅事，2019，所以佢先要特登揾香港人畫香港主題。咁所以其實係幾國際嘅嗰度，即係有唔同咯。我記得有一個咧好搞笑咧，記唔記得咧有幾個大隻佬，一班大隻佬，好笑啊！揸住啲哈利嚟嘅，幾驚啊！皮褸啊，紋身啦，哈利啦，成班人車隊好似 Terminator 咁入嚟。跟住停晒喺度之後開始睇嘢咧，一走埋同我哋嗲喎，就話：哇！你哋做得好好喎，我哋好憎共產黨啊咁樣。係啊，好 high 真係。初頭嚇死啦，成班啊！真係成班對面呢頭。係啊，唔係講笑。不過頭先你講起阿陳老師咧，我都想講，其實我哋好尊敬佢咧，就係佢唔係淨係做，唔係即係應該話佢唔係淨係講咯。頭先我哋講話你齋講唔做啊嘛，佢係真係自己去到敍利亞前線，真係做打仗，佢真係揸晒槍打仗嗰啲嚟嘅。我覺得你咪做摩定一個 artist 做嘢添咯。唔係，所以我覺得嗱，而家你講到 artist 咧，就係話我哋一般人嗰個嘅意識裏面 artist 咪就係藝術創作嘅啫嘛。但係其實藝術裏面咧，嗱我就唔識好多嚇，即係喺你度班門弄斧。藝術家裏面咧，其實係天然地係有抗爭嘅意識嘅，係㗎。即係你哋咧就比較突出，即係嗱咧，你用抗爭係入去個畫作嗰度比較 explicit。但係其實一般嚟講，你所有世代嘅藝術家裏面咧，你點樣可以做到藝術家咧？其實你裡面就係已經有一啲嘅
抗爭嘅精神，你先至可以令到你嘅畫作咧喺你所處嘅時代裏面咧係有一種嘅叫做message。message 咧其實咧嗱，我就傳媒人啦嚇，我過去喺度講啦，啲人咧就話好唔相信主流媒體諸如此類啊。OK 唔緊要，你繼續唔好相信，但係能夠從事主流媒體工作嘅人咧，大部分咧都係會有一種嘅某種嘅意識嘅，嗰種嘅意識咧都係會係比較偏向咧係挑戰建制，特別係西方世界嗰度。所以藝術家喺我嘅裏面咧都係嘅，你唔使睇一幅嘅畫作，好似一個人像啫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一幅嘅人像畫都好可能咧有一啲嘅 message 可以流露到出嚟嘅喎。嗱我講到呢一度啦，因為咧我都話啦，我識條鐵咩咁樣交俾兩位藝術家，你哋兩位咧其實咧起初未有嗰個呢種嘅抗爭主題嘅之前咧，你哋畫啲咩畫嘅咧？OK， 我哋經歷咗幾個時代咯，可以話係起初咧細個畫嗰啲嘢都係自己嘢啦，傷春悲秋嗰啲嘢啦，跟住後來比較明顯呢一個年代就我哋喺法國嘅時候睇好多中世紀一啲中世紀好多 artwork 咧，其實係你知係服役於宗教啦，同埋佢哋好啲 icon 啊。你知中世紀嗰啲主題通常都係耶穌瑪利亞或者一啲神話嗰類型嘅，咁我哋睇好多嗰段時間，同埋我哋嗰時頭先都有講過啦，我哋喺法國嘅時候咧，我哋有翻過咩教會啦，咁嗰段時間咧，我哋係開始喺信仰上面有尋求嘅，咁所以啲主題咧都係同宗教有少少關係嘅。咁翻到嚟香港之後咧，就開始我就成日形容咧，就好似聖經裏面成日話耶穌咧就去上山祈禱40日，跟住走翻落翻山之後就再進入翻人群。我就形容啦，我哋喺法國讀書嘅嗰段時間咧，就係上山祈禱嗰段時間，喺個宗教尋求嘅年代。跟住咧翻嚟香港之後咧，走翻入人群，發現咦點解個社會咁多問題？跟住先至慢慢開始會畫一啲同社會有關嘅主題咯。因為我哋喺香港咧係住高街嘅，即係西營盤高街係一個老區啦。咁所以我哋其實每一日咧都會高街好多係啊，正啊！我哋直頭住喺鬼屋對面。係我哋鬼屋對面，咁正。係啊，美沙同正對面。咁就見到即係好多即係老人家啊、婆婆啊嗰啲，咁佢哋日日都係推住車仔啊，咁好辛苦啊，好多紙皮啊咁樣咯。咁尤其是我哋喺後邊望落去咧，係見到佢哋咧係耷低頭，唔見咗個頭咁咯，好似冇咗個頭咁樣，好辛苦。我哋有時會幫佢哋推下，因為好慘，高街咁多年咧都冇嗰個扶手電得個斜路，即係正街嗰位咧。哇！啲阿婆推上推落咧，我覺得佢哋好勁咯。你到我哋差唔多臨走嘅嗰1、2年啊，嗰幾年啦，先至有扶手，即係雖然有電梯啫嘛。佢哋咁多年10幾廿年都係咁樣推上推落，咁我覺得佢哋好黐線。但係點解心諗喂，香港咁文明嘅地方，仲一日到黑都有啲阿婆喺度執紙皮？嗰時先開始，以前細個係冇乜關心社會問題，係去到嗰個階段開始，社會好似好有問題喎。咁逐步咯，由開始一啲社會問題或貧窮問題，其實我哋細個大家都住過劏房嘅。所以我好中意咧，有一個人訪問過我哋啦。咁佢話咧，我哋其實咧唔係 for the poor，即係唔係我哋唔係純粹係幫佢哋發聲，係 by the poor，因為我哋自己本身我哋本身都係窮嘅，所以會個共鳴感好強啊，對於佢哋。即係所以千祈唔好話我哋為弱勢發聲啊，因為我哋根本就係為自己發聲嘅，冇咁浮躁。我同你有啲相近啲嘢，就不同之處就係咧，我就係中產家庭出身，然後跟住咧，但係咧，我覺得有共通之處喺邊一度咧，就係我起初做記者嘅時候做咗2個 topic， 一個咧就係嗰啲叫做露宿者，一個咧就係做呢一個嘅黑市勞工。咁咧嗰陣時候咧，呢2個 topic 咧，我係做完之後咧，係對我嗰個嘅衝擊係比較大，因為咧就係我喺中產，我幾可會去接觸到呢啲嘢，因為我係做記者，我先有機會接觸。喂，我真係好似你講嚇，有啲阿婆仲要咁樣推車咁樣推上去，嗰時候我話香港仲有啲咁嘅叫做要住瞓街嘅喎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其實頭先講啊，你做藝術工作者好，或者係做我哋啲叫新聞工作者好。好自然地嘅咧，我哋係會有，因為我哋嘅接觸咧，我哋會產生咗嗰種嘅抗爭嘅意識喺度。即係話咧，就算唔係去到好似香港嗰種2019年好、2014年好，我哋自己潛藏裏面咧就係會
對建制嘅質疑啊。啱啊，尤其是我覺得即係我好認同你所講嗰個話對建制嘅質疑，即係反啊嘛。因為我哋喺法國讀書咧，我覺得有一句説話影響得我哋好深嘅，就叫 pourquoi pas，即係話為什麼不能？即係點解唔得啊？咁樣呢句咧係法國人成日講嘅，成日講嘅。咁所以我就變咗呢個對我哋成長嘅衝擊係好大咯。咁譬如我哋試過咧喺法國咧凌晨12點坐喺個地鐵嗰度，司機突然間開咪話：我而家要罷工啦，你哋全部人落車。咁跟住就英國都有嘅，不過法國嚴重啲，嚴重啲。冇乜語。結果我哋係成班喺南邊，法國嘅巴黎嘅南邊行去北邊，行咗成兩個鐘啊！係全部人一齊行喎，好似遊行咁咯。即係其實都唔係一次半次，係成日發生嘅呢啲。咁你諗下呢啲革命精神同埋即係成日都會去所謂反建制啦，反極權啦。咁點會唔植根喺我哋心入邊咯？其實一個嘅健康嘅社會係需要有呢啲咁嘅傳統，即係唔係一定話反就一定啱，但係咧你要有呢一樣嘢，係有呢個思維喺度，有呢個存在。佢個權太大，咁我哋太細，其實你反擊佢都係小權反大權啫。不過有人問咧，我都答咗佢先。有人問咧就話幅畫放喺邊一度？哦，OK，而家喺咧美國加州嘅嗰個城市叫 Yamo， 其實就喺 LA 揸車過去北邊咧，大約2個鐘頭到。係。咁就嗰個叫自由雕塑公園，係。英文叫 Liberty Sculpture Park。你上網 Google 咧，你就會揾到好多嘢。Liberty Sculpture 係啊，Park。咁咧你咧就嗱咁講。我哋咧全世界各地嘅香港人咧，可能分散各地啦。如果偶然你有機會去到美國加州，就不妨咧就去睇下，因為咧唔係淨係睇下琳琅淋漓呢幅畫嘅，冇錯。佢嗰個 park 裏面咧有好多雕塑，特別係多雕塑咧，都係有好多呢種抗爭意識嘅。雕塑為主添，雕塑為主添。你哋係應該係大約第5幅畫。第5幅，冇錯。係啦。哇！咁咧講翻咧就係呢一個嗱，琳琅淋漓咧係基督徒咧，我都係上一次你第一次嚟我屋企嘅時候，我哋傾偈嘅時候，我先知嘅啫。咁就我頭先咧就問佢哋一個問題喎，我話你哋係咪仲係基督徒？咁阿琳朗話點解你問我係咪仲係咧？係咪即係我曾經經歷過唔係嘅階段咧咁樣？咁我先講咗我嘅答案，就跟住交俾你。我咧就未試過離棄過我嘅信仰，不過咧我就曾經咧係保持距離一段嘅比較長嘅日子。咩保持距離就係唔返教會、唔讀經、唔祈禱。咁基本上咧就用我嘅智慧去過我嘅人生。咁我咧都覺得幾好啊嚇，都冇問題啊。咁我做咩仲需要信仰咧？直至到咩時候對我嘅衝擊較大咧？就係阿家臻嘅死亡。阿邵家臻嘅死亡，咁家臻，多謝你嚇，即係阿家臻咧嘅死咧對我嚟講嘅衝擊好大，因為咧我覺得點解上帝會容許呢件事發生咧？特別係佢試過嚟英國探我嘅時候咧，嗰陣時候咧我都唔知道佢原來係打算係讀神學喎，我唔知道佢打算原來係去叫做用佢餘生嚟去叫做服侍神 ，Knowing God and 服侍神啦。咁後尾佢死咗啦。佢死咗之後咧，就唔知點解，我就突然之間被邀請去做佢嘅英國嘅呢個嘅追思會嘅主席。咁又跟住咧就同啲人溝通，我先知原來家臻係諗過要餘生咧係要去侍奉主。好啦，呢個係對我好大嘅衝擊。咁然後跟住我就問上帝，我話。因為我好耐冇同佢溝通，我就問上帝話點解一個咁好嘅僕人，你要咁樣收翻佢，即係邊家啊？又跟住當然仲有黎智英，黎智英咧我就同佢打工打咗5年啦，咁我係我嘅 mentor 啦，好似你老豆咁咯。係啊，我好佩服佢，同埋佢對我影響好大。咁咧，但係咧佢又被關入監，而家究竟幾時出嚟唔知。咁咧我又開始覺得好困擾，點解上帝會容許呢啲咁好嘅人咧，咁即係嘅僕人咧，係會落得如斯下場咧咁樣？咁嗰陣時開始咧，我就去想尋求答案啦。咁
咁就有一啲嗱，啱啱尋日上載嗰條片咧，就係、我有少少我嘅尋求答案過程當中嘅第一初階嘅 answer 啦，唔敢講係一個好 mature 嘅 answer。咁啊，好啦，我就話我冇嘗試係同上帝斬纜，但係我就有一段嘅時間咧，就喺曠野嗰度40年咧，就喺度遊嚟浪蕩啦。咁我唔知你哋嘅情況係點樣樣咧？作為藝術家，其實藝術家有冇好多係有好似即係有宗教信仰嘅咧？有啲有啲冇咯，都冇話特別藝術家特別多或特別少咯。我嘅感覺就係、或者你睇歷史裏面，咁我哋好多以前嘅 artist， 歐洲嘅 artist 咁，大部分都 so call 係基督徒㗎啦。不過佢有冇特別強信神咯？都唔係話咩基唔基督徒係嘛？我哋天主教徒又好，基督徒都係一樣嘅喺佢哋即係個角度都咁，所以。但係頭先你講話keep distance 嗰樣嘢咧，我又未至於會用呢個字去形容嘅，即係因為我反而覺得係咩咧？因為我哋頭先講話你法國嘅時候，我喺法國受洗嘅，咁我嗰時見到好多好嘅基督徒，佢哋嘅見證非常之好，感動我，令到我覺得係成長嘅，同埋我都會覺得呢個信仰去值得去尋求嘅。咁但係翻嚟香港之後咧，係好大嘅衝擊嘅。我哋翻嘅教會啊，或者係見到，尤其是我成日每日睇新聞，個個高官都話自己基督徒嘅。咁我覺得咧，哇！真係你話自己係基督徒咧，我淨覺得淨係覺得醜啊！因為當時係咁嘅感覺，咁所以開始慢慢就開始冇翻教會，同埋教會有啲人嘅問題啦。咁我哋亦都唔係咁中意啦，咁就離開咗。然後就反而咧，我好想強調一樣嘢啦，我哋喺社會運動裏面咧，喺街頭咧遇到好多基督徒。即係大家都冇講㗎，反而係大家一齊即係喺條街嗰度做好多運動，總之成日都見到你都唔知佢係基督徒嚟㗎。到後來可能1年後、2年後，你先知，原來佢係基督徒嚟嘅喎。跟住傾下又話，你又唔翻教會㗎？係啊，我都唔翻教會啊。點解啊？冇因為教會，我喺好多都講同一句嘢啦。我教會見唔到神，但係我喺街頭見到咯。我好深刻嘅，因為我完全 share 同樣嘅感覺，即係話。喂，你真正嘅基督徒，你見到不公義嘅時候，你係會出聲嘅，唔係匿喺一個四埲牆裏面繼續我哋為你祈禱咁樣。我覺得你哋即係難聽，就嗰時大家都講啦，話你為我祈禱係難聽過粗口。即係你如果齋為我祈禱，但係你見到我有難受，你唔幫嘅話，咁你算係咩基督徒咧？咁我諗我哋經歷過呢個事。我呢度咧插一插句啦，我都曾經喺我節目講過好撒瑪利亞人啦。係。即係撒瑪利亞人都知道，基本上係猶太人係好拒絕嘅一種嘅外邦人啦。但係好撒瑪利亞人嘅故事係由耶穌所講嘅，大哥。佢講邊個係你鄰舍啊？就係真係落手落腳去幫你脫困嘅嗰個人。佢一杯涼水。咁你如果你話基督徒我幫你祈禱咁樣，但係乜都唔做，同得閒飲茶冇分別。你不如收翻嗰句我幫你祈禱好過啦，真係。咁但係咧嗱，我跟阿林嚟再講啦。我自己咧就係好 share 你呢個 feeling 咧，就係我雖然咧就Form 1信主就翻咗好耐嘅教會 ，exactly 咧就係我後期咧就越嚟越發覺咧教會嘅問題。嗱，呢度唔係 Black Mouth 教會，絕對唔係。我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傳統福音派嘅信仰咧係出現咗一個嘅叫做親獻祭嘅問題。點解咧？佢哋越嚟越多咧，就係開始信奉咧，就係嗰種比較似中國傳統宗教嗰種，就係話我求神拜神，希望我可以喺呢個現世嘅人生咧無風無浪，成功神學，成功神學，再加埋咧就係佢哋咧有一種嘅叫做我信上帝就可以得永生。呢一個咧嘅概念其實同真係傳統嗰個嘅中國嘅宗教裏面就係求神。就自得一個嘅神庇佑，然後跟住係其實獲得好處。呢一個係同我所認識嘅基督教係完全南轅北轍嘅。基督教傳統基督教唔係要你喺現世裏面咧係希望可以獲得一個嘅好順遂嘅人生。耶穌自己本身嚟到呢個世界為咩？即係佢係一個受苦，係為咗擔負我哋嘅罪責啊嘛。咁所以到最後我都可以咁講，我呢度拋低一句：永生唔係我嘅追求，永生絕對唔係我嘅信仰嘅追求。如果你係追求永生嘅話，唔該你反
反思你嘅信仰嘅重點喺邊度。你嘅信仰嘅重點係同上帝重建關係，去翻個本源啊嘛，去翻個本源。呢個係一個所謂嘅基督教裡面嘅所謂嘅平安與喜樂嘅根源嚟噶嘛。因為點解咧？如果我喺我嘅信仰嘅系列當中，我曾經講過嘅，就係我哋嘅死亡產生嗰個嘅不安，係因為人類嗰種嘅追求本源嘅焦慮嚟嘅。好啦，當你獲得個 answer 嘅時候，你就安心。係一回咁嘅事嚟嘅啫。即係我覺得我嘅信仰啦，最少我嘅信仰係一回咁嘅事。我攞唔攞到永生唔緊要，我係喺度追求緊3個 answer。我係邊個？我喺呢個世界上有咩意義？我將會去何處？呢個係高更有張話，高更有張話係 exactly 係呢一個 topic。係咯，其實就係咁啊。如果你話你嘅現世就係一個嘅就係個 ending，我可以接受，我絕對可以接受。當然基督教嘅教訓唔係咁樣啦，即係話我哋係同上帝去翻一個嘅原本嘅關係。咁呢一樣嘢咧，我就唔多講啦嚇。咁因為林妮咧就未講佢嗰個信仰嗰方面嘅嘢。係，即係係我好似你所講啦，即係我哋唔係話要鬧教會，但係因為都同自身經歷有關係嘅。我自己好細個就已經信主㗎啦，真係跟住翻嘅幼稚園啦、小學啦、中學啦，全部都係天主教學校嘅咁樣。咁所以我係會一直都好信啦，自己會去教堂祈禱啊咁樣樣。咁但係因為我哋後來啦喺法國翻嚟之後咧，咁我哋係有同教會合作啦，就有個地方係即係好似畫室咁樣樣去做嘢啦咁樣。咁嗱，其實咧我哋畫啲咩題目都同學生一樣咁樣畫嘅啫。其中一個例子就係我哋有畫過6·4呢個題目。咁我哋好想下一代知道呢件事啊嘛。咁但係我齋講冇意思啊，不如我哋請一個當時喺嗰度嘅人嚟講翻你見到嘅嘢啊。咁程翔啊，程翔佢亦都係基督徒啊咁樣。咁誰不知我哋即係就講咗話要請呢一個嘉賓嚟嘅時候咧，教會咧係覆我哋一個 email 話我哋係受魔鬼嘅試探。哇！好大罪喎。咁原來我請一個程翔嚟係等於受魔鬼試探，即係所以其實係有好多挫折喺度。其實我第一秒係唔明佢講咩嘅，點解揾程翔嚟分享係魔鬼嘅試探？不過長話短説，一啲嘢咧，如果你越禁咧，如果神係要去發生咧，佢發得仲大添。點解咧？因為教會唔俾我哋用呢個畫室呢個名義去邀請佢啦，咁我哋就同咗一個傳道人講，咁個傳道人咧佢就係即係好黃嘅，即係佢就話咁啦，用我嘅名義去邀請啦，咁樣唔關你哋事咁樣。團契名義啦，可以。哇！點知咧就多人到咧係逼爆間房，不特止咧，仲要喺我哋呢一個嘅活動嘅嗰一日咧，就我哋見到小桃撞到小桃。佢住喺我哋個畫室隔離。小桃係邊個？潘小桃，潘小桃，潘小桃。咁啊，仲啱我哋去緊嘅時候咧 ，on the way 撞到阿小桃啦，咁跟住就話：哇係啊，依家程翔過嚟分享啦，跟住話：哇係啊，咁即刻咧佢就抱埋個女咧走上嚟，咁都一聽到程翔嚟分享，佢都抱埋嚟講幾句，我哋都有邀請阿潘小桃講幾句，即係我覺得嗰一刻好感動嘅，即係啱啱我哋俾人打壓完，爭啲搞唔到，其實一件好簡單嘅嘢嚟啫嘛。結果我要兜幾廿個圈，即係用盡辦法，啲人係多到咧係企出樓梯嗰度，喺樓梯嗰度聽嘅。即係我覺得意思，因為其實我哋係需要呢樣嘢，但係因為教會某1-2個人反對，結果呢件事就做唔成。我哋要好小心翼翼咁去做，我覺得好無聊嘅。其實你問我，咁當然少少背景就係因為間教會都有啲官嘅，即係可能佢哋嘅 mindset 都係會覺得呢啲嘢最好唔好講啦，係啦咁。嗱，容許我講一句啦，即係可能你當我係網段都好啦，好多咧嘅官咧嘅基督徒咧，好多都係成功神學嘅即係信奉者嘅。係冇錯。咁我唔講多啲成功神學啦，要聽嘅聽我之前嗰個嘅節目啦。但係我本來想問埋你啲愛情故事，唔問字，下一次先。而家就想講咧，你哋
係由香港叫做移民咗嚟英國啦。嗯作為一個藝術家，係啊，咁你個而家嘅點樣維生啊？呢個即係嗱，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嗯我就知道少少阿林李林朗咧喺香港嘅時候咧，其實你大部分嘅收入係嚟自教畫㗎嘛。冇錯。咁嚟到英國之後咧，你就全職做一個嘅創作啦。係。咁啊點啊？你嘅生活得唔得啊？我通常用一句好簡單去解釋嘅，香港做藝術咧就係乞衣嚟嘅，咁咧但係英國做藝術咧至少咧做個小販。我通常係咁樣答嘅。咁其實咧我哋誤打誤撞，錯有錯著，我成日講就係冇諗過嚟到呢邊係可以全。其實我哋喺法國讀完書咧，根本係諗住做創作嘅 full time artist 嘅。啊！但係翻到香港之後先至發現，哇係根本係冇可能嘅。咁零啊，即係零喺我哋眼中。其實我咧發覺唔係，我哋喺香港嘅時候都有賣畫㗎。不過係可能你一年賣2幅咯，咁你點生活咧？係冇可能㗎嘛。但係嚟到英國之後真係誤打誤撞，依邊藝術氛圍係好多嘅，即係佢哋真係 local，佢哋係會去行 gallery 啦，去睇行 art fair 啦，真係會買張畫掛喺屋企㗎嘛。咁你香港人係唔會，即係好少啦，唔好話唔會啦，即係比較少啦。成個文化係好唔同嘅，所以我哋。反而我哋成日就我哋好似有一條魚翻去海洋咁咯，我哋鹹水魚嚟㗎嘛。之前香港其實真係一個淡水嘅地方，我哋係生存唔到，完全生存唔到。啲人直頭唔知你喺度做乜嘅，係好孤獨嘅。係香港個苦澀味道係好強烈嘅。嗱，我真係衰啲咁講咧，即係我哋做咗好多年嘢啦，喺香港，啲人仲問我哋：你哋幾時揾工啊？係啊，我哋做咗5年嘢㗎啦。覺得我哋教畫啊、創作係一份工咯，有交稅嘅香港都係係啊，交稅即係都 OK 嘅收入。喺香港教畫係 OK，後來 OK 嘅，後來 OK 嘅。我教10幾年喎，大佬，我工都有攞啊。初頭都好艱難嘅咁樣。初頭好艱難。係啊，咁後來就係咯，咁。咁你而家英國需要交稅未啊？哎呀，你要爆呢啲嘢啊！我哋今年開始先要交稅。OK，嗱，呢個係好嘅徵象嚟嘅，即係好嘅徵象，即係開始需要交稅啦。係嘅，但係都係好艱難嘅，都要好慳咯。我覺得尤其是嚟到英國最初頭1-2年啦，其實係做義工嘅，我覺得係，即係意思就係咩咧？就係其實好多嘢都係你要係好抵諗去免費去做嘅呢樣嘢，你要捱出嚟嘅呢樣嘢。咁所以後來即係你做得多啦，即係你越嚟越多人認識或者都有機會人哋欣賞啦咁樣，咁你先至可以慢慢進入呢個英國嘅圈子咯。咁其實我覺得就算你話我哋咁好彩，啱啱入咗英國嗰個倫敦雙年展啦咁樣，都覺得好似係入都其實係門口咯，係啊，嗰種感覺就係即係哇，人哋邀請你哋去。即係去做一啲嘢咧，你係好難去拒絕啊！即係因為太呢度嘅supply 太多啦，你唔做啊？個個都做㗎啦，搶㗎，全世界都做啊，唔同國籍嘅人。我哋上次倫敦藝術雙年前咧識咗好多嘅 artist 啦，有個法國 artist 佢都過嚟。其實如果你又嚟，你記得我哋張畫隔離咧有另外一張畫嘅，都係好似門神咁掛喺度嘅咧。嗰個國際嗰個 artist 喺法國過嚟嘅，佢都同我哋呻係話法國都你啲法國藝術係好好嘅，藝術市場都係好健全。係啊，佢都最好㗎啦。佢都話好難做，所以佢過嚟倫敦即係揾食咯。即係其實倫敦因為好多 international， 因為其實法國雖然藝術好，但係佢相比起倫敦咧冇咁開放 international 嘅。我咁講啦，即係佢有啲好高質素嘅 artist 同埋 gallery 喺嗰邊，但係如果佢講個闊度啦嚇，其實 New York 同埋倫敦係會多啲。咁如果以歐洲嚟講，所以點解咁多地方都會嚟倫敦爭食咧？就係因為倫敦真係好多 international gallery，好多人都問我哋喂，點解你住倫敦都係貴租咁樣？哇！但係都冇辦法，因為真係太多 gallery 喺呢邊，你要做展覽，你要揾食，即係一定要喺倫敦你先至揾到食。你點解運費都貴到黐線？係貴到啊！舉一個例啦，譬如我哋喺英國第一次搞嘅參加嘅展覽係 Warrington， 即係喺 Manchester 展覽咁樣。一來一回叫個大貨車，因為我哋有2米大嘅畫嘛。大概你可以計翻係港幣嘅7000蚊咯，即係淨係運費已經係300幾磅上300幾磅落。你唔講海外喎，即係我譬如我要去第二度展覽嘅時候過萬蚊咯，即係講港幣啊，一定過萬蚊咯。嗰次個展覽因為係 Art Council England 係有 sponsor 嘅，攞到 funding 嘅，我哋先可以咁樣使咁多錢運嗰啲畫上去。
同埋變咗我哋而家喺英國呢啲滑鐵盧越嚟越細咯，因為你運費好貴啊，變咗你只能夠哇你每一次抌咁大嚿錢去運嘅話，你唔單止你如果你賣唔到嘅話，你蝕錢。咁你所以係捱唔到落去嘅。喂，你而家咧，你哋嘅收入主要係賣畫啦，係咪啊？賣畫。冇錯。咁你哋嘅畫咧，基本上而家嘅賣法係點樣賣法？有啲人點樣買？點樣可以買到你嘅畫？通常咧最好咧最理想咧就係同 Gary 合作啦。咁喺嗰度做展覽之後咧，咁因為嗰啲真係嚟行 Gary 嘅人咧，佢真係中意 art 嘅人嚟，係真係你嘅，即係唔係就咁行嚟行街市睇到嗰啲，佢有啲 art collectors 應該咁講啦，啲好有心嘅 collectors，所以喺嗰啲地方買咧就最好嘅。咁你一嚟可以買到好啲嘅價錢啦，因為佢哋真係知道 art 係乜嘢，肯俾呢個價錢去買啦。咁第二咧就係我哋會有時會收 commission 啦，即係有啲人會網上面譬如喺 IGDM 我哋，然後就話我係想揾你哋畫一幅畫，通常都唔會限到你主題，佢大概了解咗我哋做咗啲乜嘢。有啲都有主題嘅。有啲有咯，但係我哋算好彩嘅，即係好多都話飲你畫乜啦。咁你畫乜？因為我不嬲都知道，大概知道你哋畫開啲咩㗎啦。咁總之你做一張作品咯，我淨係想收藏你哋一張作品啫，呢啲都會有咯。咁而家 commissions 嘅嗰個 proportion 係開始得多，所以我哋成日話要還畫債就係咁嘅意思。我哋講翻嚟又話要有幾張畫要還，就係遲咗俾人哋。我哋成日拖啲，你畫得慢啊！我哋畫得好鬼慢。因為咧如果你話搞展覽咧，artist free 咧就唔係度度都有嘅。係啊，唔係。你出去分享講 talk 都唔係度度都有嘅，都咁樣。通常係睇下佢嗰個即係主辦單位，佢哋有冇攞到一啲 funding 啊，或者佢哋本身個主辦單位有冇呢嚿錢啊？外國即係英國人係一定有嘅，但係都係少嘅。咁所以你真係要自求多福咯，即係你係要賣得出嘅畫，或者退而求其次買 print 啦。即係有時都，我覺得咧，因為經濟唔好喎，即係所以真係都好多人分析就係話嗰個藝術市場都比較疲弱。咁所以變咗咧，我發覺咧係講港幣1萬蚊啦嚇，樓下嘅話咧係賣得最比較容易咯，係啊，過1000磅嘅係就難咯。其實呢個唔係淨係我哋自己留意到嘅，都有同翻啲同 Gary 啊，或者 even 上次 London Art Biennale 嚟嘅，佢哋都有強嗱。舉個例啊，我唔介意講個數字俾大家聽啦。其實係幾差啊，真係，因為你350件作品，佢哋只係賣到20件咯。今年真係特別差，佢哋上年好似係40，定係再多啲，但係係啊，係跌得好犀利。你諗下 London Art Biennale 嚟個明星已經好好㗎啦。咁你可以想象其他 galleries， 即係平時一啲或者一啲，咁當然有另一個市場嘅，有啲 art fair 係會做一啲比較相對低價啲嘅市場。咁嗰啲可能我見都仲幾蓬勃嘅。咁但係你會明顯睇到個價格一路咁低，大家嘅購買力係會下降。其實但係我覺得都比，就算佢幾下降都好咧，都比香港我哋以前係天堂嚟㗎啦。因為總之都係嗰句，人哋知你做緊乜，佢會識得欣賞，佢會肯俾呢個錢去買。以前香港係好難做咯。咁我哋會有網頁啊，有 social media 啊嗰啲咯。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可以就咁 DM 我哋揾我哋啊咁樣。同埋我哋會有個 online gallery 買一啲 art print 咯。我哋其實 original 就梗係最好啦。一個 collections 咁啦。但係即係大家可以，譬如香港人可以考慮買嗰啲 art print。係啦。咁就 original 梗係就會相對貴啲啦嚇。係啦，冇錯。咁嗱，今日咧就都講咗成個鐘啦，好啦，咁就未講到佢哋嘅愛情故事，因為咧我咧個特別係single out咧，係我聽完之後咧，我覺得係神仙眷侶嚟㗎，即係咧，我覺得係嗰種係非常之，如果有小説家咧聽完之後咧，覺得可以寫一本小説㗎。嗰本小説可能係啲連環殺人事件嚟㗎，打交啊嗰啲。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留意啦嚇。咁可能咧下一次林郎再嚟嘅時候咧，我哋又可能做一集咧，就專係講佢哋嘅愛情。不如你又講下你。你又就咁樣我今集唔講我就要同大家咧要同佢哋商量啦，就係講你哋嘅，唔可以講我。今日咧好多謝大家收睇啦嚇。多謝。咁咧就大家咧就要睇下多啲支持下，大家互相支持下。好啦，咁講到呢度，多謝。
拜拜拜拜拜。